Pokemon Get 得啫 Pokemon 卡呢幾年再度大烈，市中心旺區新開咗好多卡鋪啊！一張卡可以賣到幾百萬，甚至上億港幣。單單一張梵高聯成比卡超，一年內價錢已經爆升咗幾倍啊！仲有唔少人話炒卡好過炒股喎，到底點解突然爆升？買卡係咪新嘅投資神器？對我哋打工仔嚟講係機會定係要小心呢？今日一次過同大家講清楚風險同埋機會嘅。睇片之前記得撳開呢個鐘仔 ，subscribe Tasty Money YouTube Channel， 以後有新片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首先，Pokemon 卡點解咁火爆？佢作為上世紀誕生嘅世界級 IP 啦，橫跨80後到 Z 世代，覆蓋咗幾代人嘅，加上收藏樂趣啦、對戰玩法同埋強烈情懷，唔少人認為佢係情懷消費加投資產品咁話。呢種雙重屬性咧，輕易打破咗年齡界限啊！第二，投資同埋投機資金大舉入場啊！加密貨幣熱錢湧入啊！有人用 Bitcoin 咧穩定幣交易密封卡盒。最近外國網紅 Logan Paul 一張 PSA 10級嘅比卡超插畫卡喺2026年2月拍賣咗1650萬美金啊！相比於藝術品同埋黃金，卡牌門檻更加低啦，流動性更加高。如果買中，回報隨時可以遠超股票啊！香港本地更加勁啊！全球首個 Pokemon 卡投資基金就喺香港推出 ，Mint Strategy 推出咗全球首個 Tokenize 寶可夢卡基金嘅，專門投資 PSA 10級嘅熱門卡，加上正值 Pokemon 卡30週年，市場氣氛更加熾熱啊！第三，稀缺性加上專業鑑定嘅稀有卡，例如全金噴火龍啦、限定版比卡超咧，本身就限量發行嘅，經過 PSA 同埋 PGS 嘅鑑定到10分之後，價值即刻再爆升啊！全球需求強勁啦，外國人、日本人都引起呢個掃貨潮啊，甚至有內地資金咧都全面入場推高埋個二手價。香港本地卡鋪抽一次899蚊都有人搶，睇嚟呢個就係一個最好嘅證明啦。加上新玩法 NFT 結合實體卡交易平台，甚至啲冷門卡因為新版本回春嘅故仔啦，都俾嚟用嚟製造呢個需求緊張。業內人士講得啱嘅，呢條產業鏈咧好長，從發行商、渠道商到二手平台，冇人想見到卡價跌咁話。第四，名人效應同埋文化跨界。啱啱提到梵高比卡超啦，就係梵高博物館同埋比卡超聯成嘅，由畫風嘅比卡超瞬間變成呢個高級收藏品啊！加埋 YouTube 開箱啦、TikTok 炒卡片，更加火上加油啊！再加上2026年正值呢個係 Pokemon 30週年嘅活動，再進一步推高咗市場嘅熱度，更加唔少投資者將 Pokemon 卡視為一個新興另類投資。甚至有人話年化收益率更加高過啲傳統金融資產，優點都好明顯㗎，有形資產啦、易儲存啦、保值潛力高，尤其啲 PSA 10級嘅舊卡同埋限量聯成卡，趨勢仍然好似穩步向上，但係風險一樣好似咁大啊！波動性極高啦，之前黃昏莉莉亞就係一個最好嘅例子啦。利好盡出之後咧，價格都高位插超過一半㗎啦，高位10萬美金，回到今年得返唔夠4萬5啊！加上有儲存風險啦、鑑定費用啦同埋假卡問題都要計埋㗎，而且冇股息、冇租金回報，純粹靠息值嘅啫。已經有專家警告，呢個可能係史上最大嘅泡沫之一。香港人最熟就炒樓、炒股、炒波鞋，呢個只可能係炒卡版嘅新炒法。但係一定睇準時機同埋自己承受嘅風險能力啦。對普通消費者嚟講，盲盒式開卡體驗咧就好容易引發呢個過度消費。好多香港人都諗住，反正都買唔到樓噶啦，轉頭將啲錢使晒落去買卡、盲盒，甚至咧就當成一個投資嘅一部分，每日嘥超過幾千蚊咧去買卡嘅。其實對日常生活咧同埋理財計劃咧都應該有少少唔同嘅影響噶啦。但係從投資嘅角度咧係一把雙刃劍嚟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好處就係分散投資，除咗股票以外咧，多一個選擇。咁亦都真係有人咧靠幾張卡咧回報咧係過百萬嘅。壞處咧就係成本高，如果你追高入場，好易高位接貨，爆煲，隨時血本無歸啊！新興市場冇成熟產業鏈支持咧，就好似當年 NFT 咁，一隻馬騮、一隻猿人，高位回超過90%咁多㗎。所以簡單啲嚟講，任何風險投資都要分散，千祈唔好亂咁 all in 同一樣嘢啦。總結嚟講咧 ，Pokemon 卡今次爆升係 IP 流量、資本炒作同埋消費需求三者共振嘅結果。但係如果你想當係成為一個投資工具，一定要警惕佢背後嘅泡沫風險啊！投資始終有風險啦，買卡前記得做好功課，設好止蝕位，先至唔會輸。
咁你覺得 Pokemon 卡係一個投資機會啊，定係一個純粹玩樂嚟嘅呢？如果你有卡，會唔會趁30週年出手呢？或者你已經係開始囤緊貨？歡迎喺留言區分享你嘅投資故仔同埋投資心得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啊！下次見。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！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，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。